幫我攞走佢啊！我唔想要啊，好痛啊！你放手就得㗎啦，我攞唔到㗎。我唔識放啊，點解你唔可以幫我攞走佢啫？你揸到咁實，我去攞走，咁你啲手指咪割斷晒咯。我放咗佢會一無所有㗎，我攞咗咁耐。咁你想要個機會再做嗰啲選擇，重新嚟過，定係冇晒啲手指呢？一係你話俾我聽，我放咗之後，你會俾啲咩我啊？你會將把刀換成啲乜嘢啊？當你學識愛自己多啲，唔會將一把咁痛嘅刀揸喺手咁耐，我自然會俾其他嘢你。點解咁難放得呢把刀呢？冇咗佢，我就唔係受害者，再冇人俾我去怪責。我要改變，我有好多嘢要做㗎，或者我可以痛多一陣嘅。當然可以，絕對可以。你係有自由意志，你可以揸一世都得嘅。當你肯放低呢一把刀，唔適合你嘅人同埋事咧，都會慢慢離開。你可以空住你嘅雙手，去選擇新嘅人、新嘅事、新嘅生活。到時候我會提供啱嘅資源去你面前，不過把唔把握呢啲機會，亦都係你嘅選擇。